我哋都邀請另一間健康促進學校先導計劃嘅參與學校香海正覺蓮社佛教梁植偉中學嘅代表黃秀儀校長到台上分享。咁黃校長今日會為大家分享喺中學裏面推動健康促進工作嘅點滴㗎。我哋將時間交俾校長。好，林處長，健康促進學校計劃小組嘅成員同埋各位教育界嘅朋友、各位同學啊，咁咧就我有一個好難嘅任務，就係要5分鐘裏邊咧講一講我哋學校咧，即係做一啲嘅健康嘅促進活動啊。好啦，咁我哋咧學校咧係一間喺屯門嘅佛教學校。咁咧其實咧在座咧所有參加我哋健康促進學校計劃嘅學校咧，喺推動健康嘅工作上面咧，其實都做好多。咁所以咧，其實我都喺呢一個咁短嘅時間裏邊咧，即係 highlight 幾項咧，覺得都幾有特色、幾有趣嘅，同大家分享下。好啦，咁我哋咧其實喺2019年咧參加呢個計劃嘅。咁正如咧林處長所講啦，就係你要有健康嘅身體咧，其實都要定期咧做下 body check 係嘛。咁所以咧學校咧，我哋都諗啊，係咪都要檢視一下，其實我哋自己喺推廣健康嘅時候咧嘅工作做成點？咁我哋咧就參加咗計劃之後啦，咁做咗一啲嘅自評咧，就收到我哋第一份嘅即係健康嘅報告喎。咁啊記得咧就身體都 OK 係嘛？喺各範疇裏邊咧都表現得幾理想。咁但係唯獨咧，我哋會見到咧喺4大主題當中嘅健康飲食上邊咧就麻麻地喎。咁呢一個咧，我諗都係喺中學裏邊咧都一個即係比較普遍嘅情況咧，就係大家都唔係好重視嗰個飲食嘅健康。咁我為咗咧嚟即係趕嚟呢一個嘅活動咧，其實我仲要10分鐘嚟食咗個快餐嘅。咁所以咧都證明咧，其實我哋事實上工作上都令我哋咧難以係好健康嘅。咁按照呢張成績表咧，於是我哋諗啦，其實我哋係咪有啲嘢咧可以咧做多少少咧？咁除咗咧喺午膳飯商啦，同埋係嗰個嘅小食部嘅食物上面嘅一啲嘅規管之外咧，其實我哋自己課程上面都應該有啲嘢可以做下。咁啊，中學咧就有家政科啦，咁其實咧都會教大家咧點樣去煮嘢食。咁其中咧，因為我哋係佛教學校，咁所以咧我哋咧都會有一啲咧即係佛化嘅元素喺當中。咁我哋都鼓勵同學咧，就係多啲去諗下咧，就係素食嘅好處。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同學咧去選擇一個閱讀報告嘅時候咧，佢都係揀咗一個素食嘅主題。咁除此之外咧，其實我哋而家咧學界咧都成日講咧 STEAM 啊、STEM 啊，係咪呢一啲咁嘅活動？咁我哋咧都係喺科學科裏邊咧，其實咧都會有一啲嘅安排咧，就係去測試下一啲水果果糖嘅測試。咁咧就有好多唔同嘅飲品啦，就係我哋平時見佢哋食飯咧，個個都有包檸檬茶喺側邊啦，有罐可樂喺側邊啦。咁讓佢哋自己咧親自咧去 test 下，喂，其實呢一啲嘅飲品咧，嗰個嘅糖分成分係有幾高咧？咁亦都令佢哋咧都會關注到咧，其實自己飲食嗰個嘅問題㗎。好啦，咁其實咧，我哋參加咗呢個計劃之後咧，其實就係疫情嚟嘅，咁所以咧好多嘢咧都係咧係停咗嘅。咁但係咧，我哋都發現咧，就係如果我哋要推廣健康嘅生活咧，其實老師係擔當一個非常之重要嘅角色。咁所以我哋試下，不如我哋試下從老師入手啦。當啲同學停緊課嘅時候咧，我哋啲老師喺學校，不如我哋咧都搞啲活動俾老師推廣下咧健康嘅飲食。咁正如我哋頭先所講咧，就係我哋係一間佛教學校嚟嘅，咁所以咧素食咧其實都係我哋咧好推廣嘅項目。咁我哋咧就會諗啦，一講咧佛教中人，我哋佛係食齋係嘛，咁啊鹹魚青菜啦係嘛，咁一啲都唔吸引。咁所以咧我哋咧就請咗一個咧星級嘅大廚咧，就嚟到我哋當中咧，就同我哋介紹咧精進料理。咁就大家睇相咧，未必會睇到佢幾咁好食啦嚇。咁但係事實上我哋參與其中咧，就發現，其實原來素食咧，除咗係對身體健康之外咧，都相當之好食。咁我哋咧就先入老師入手。咁啱啱咧，其實就過咗佛誕啦嚇。咁其實咧，佛誕咧都有一啲咧佛誕嘅食品嘅。咁我哋咧就邀請嗰啲法師嚟到我哋當中咧，就教我哋嘅同學咧去製作一個嘅佛教，即係一個佛誕嘅食物，就叫做唔係太多人識讀個字嘅，就係芫茜餅嚇。咁如果你哋咧去呢啲齋鋪咧，其實都會食到呢一種嘅食品嘅。咁咧其實我哋咧就透過一啲嘅食物嘅介紹啦，都讓同學知道就係其實素食嘅好處啦，同埋咧素食咧其實都係好多款式同埋好美味嘅。好啦，咁大家咧食得健康之後啦，咁其實我哋都會覺得咧，同學應該咧就係啲肥仔應該少啲係嘛？咁為咗令佢哋都關注翻自己咧嗰個嘅即係身體嘅狀況啦，咁我哋咧都學校係有體脂機嘅。咁就讓佢哋咧喺抽堂嘅時候咧，做一啲體脂嘅檢測。咁嚟緊我哋嘅計劃咧，就係都係希望咧喺家長日咧，
除咗派成績表之外咧，都派一派咧佢嗰個體脂嘅報告。咁咧等到家長咧，其實都睇睇咧，其實你整個子女嘅成長，除咗成績之外咧，睇下幾肥係咪？唔係幾得啊嘛，係嘛？咁啊，除咗即係成績唔好肥佬之外咧，其實身體咧都唔好太肥啊嚇。好啦，喺精神健康方面啊，咁我哋係佛教學校啦，我哋好推廣嘅就係靜觀文化。咁我哋亦都參加咗咧賽馬會樂天心情嘅靜觀文化校園嘅計劃啦。咁我哋嘅老師啦，包括咗我自己啦，都要去參與咧好幾堂嘅一啲嘅培訓。咁但係咧唔能夠個個老師都出去做培訓㗎，咁所以咧我哋就將咧呢個靜觀咧就帶到嚟我哋嘅 Staff Development Day 啦，讓我哋嘅老師咧都可以有一啲嘅靜觀嘅體驗嘅。好啦，咁一個咧比較有特色嘅活動啦，就係近年啦，我哋咧都即係希望同學啦、老師都多啲做運動啦。咁所以我哋咧就有 Happy Friday 嘅安排，咁就每個月一次，咁屬於一個試行嘅性質啦。咁當日咧其實就係好簡單嘅啫，唔使做嘢嘅啫，讓同學着 P 衫翻嚟，老師可以着P 衫或者 casual wear， 咁就等佢哋翻到嚟咧有一個嘅氣氛咧，就係可以做下運動。咁啊，如果在場嘅老師都知道啦，咁多寶改點做運動啦，係咪？咁但係咧，當啲老師係着咗體育衫嘅時候咧，咁當佢見到啲同學打緊排球又好，或者打緊籃球好咧，其實佢哋會落場咧射兩下波咁樣嘅。咁所以咧，其實咧都係有啲嘅幫助嘅。咁呢個 Happy Friday 咧，我哋咧就聯絡咗咧我哋嘅學生會咧，就幫我哋舉行一啲唔同嘅類型嘅活動啦。咁啊，例如咧就係一啲新興運動 Kimbo 咁樣。咁你如果睇到張相蒙蒙地黑色衫嗰個係我嚟嘅嚇。咁我即係我覺得作為校長啦，咁我而家推廣運動係嘛，我哋都要自己咧即係新鮮事足一齊玩下咧。咁同埋啲同學啦，同埋 TA 啦，其實就喺個過程當中咧享受做運動嘅樂趣。咁啊，除咗係頭先嘅 Kimbo 之外啦，我哋亦都好多新興運動嘅一啲嘅安排。咁呢啲都係當時佢哋咧設計嘅一啲嘅 poster。咁咧都發現啲同學咧個參與咧係好高嘅。好啦，咁咧就正如我頭先所講啦，就係我要處理下啲老師先啊嘛，係嘛？好啦，咁咧就喺疫情期間咧，我哋唔能夠進行 sports day 嘅，咁所以咧我哋就舉行咗不一樣的陸運會咧，就將一啲新興運動咧帶到嚟學校讓同學參與。咁當我見到咧，哇！嗰啲新興運動當中咧有幾部飛鏢機帶咗嚟喎，咁啊唔好嘥啦，係嘛？咁我即刻咧就透過 WhatsApp 咧就 call 啲同事，喂，我哋舉行我哋第一屆佛亮老師飛鏢王大賽啦。咁咧就喺啲同學咧，即係放咗學之後啦，咁我哋咧就 call 咗啲老師咧一齊咧就參與呢一個飛鏢王大賽。好啦，咁啊呢個係一個即興嘅活動，亦都好多同事去參加。好啦，咁咧另一方面咧就係我哋近期咧就有個 Staff Development Day 咧，就用咗即係4-5個小時一齊講下啲學校報告啊，咁啊搞到大家咧都精神好困擾咁樣啦。咁當我哋咧去睇咗好多學校報告之後咧，咁我就安排咗咧就係呢一個嘅3點至4點咧，就喺我哋學校附近一個保齡球場咧就去打保齡。好啦，咁打完保齡之後咧，咁啊逼佢哋打1個鐘，一定要打。好啦，但係打完之後咧，我哋咧就話有興趣嘅同事咧可以留步，因為我哋咧會舉行咧我哋最後一屆嘅佛亮老師拎王大賽。咁啊點解係最後一屆咧？就係當你諗住操一操，下年再嚟過嘅時候咧，我搞第二樣嘢㗎啦嚇。咁所以咧呢個係最後一屆嘅嚇。我都見到咧，其實老師咧嗰個嘅即係反應咧，其實佢哋個 feedback 都覺得好好啊！真係咧唔碌都嚟睇下咁樣。咁亦都有啲咧就諗住唔碌嘅，最後咧都玩翻2球咁樣。好啦，咁呢啲咧就係頭先即係我哋都會喺運動上面嘅一啲嘅工作啦。咁喺社交方面啦，咁喺疫情期間咧，其實我哋好關心嘅就係同學咧佢哋嗰個嘅社交嘅問題。咁喺復課之後啦，或者係喺嗰段好間斷嘅又復課又停課嘅期間咧，我哋都外賣咗好多嘅活動咧，讓我哋嘅同學去參加嘅一啲全方位嘅活動。咁我諗咧好多學校都有舉行㗎嚇。好啦，咁除咗係一啲即係戶外活動之外啦，我哋亦都有好多嘅workshop 啊，或者係一啲手工藝嘅活動咧，都俾同學一齊參與。過程當中其實無非都係希望咧，佢可以喺疫後咧都可以留喺學校多啲啦，多啲社交嘅活動咁樣。咁所以咧，其實即係成個嘅攀嗰啲係叫咩？攀石應該都要游繩嘅活動咧，我哋都帶到嚟學校。咁當即係個世界咧，就真係開始咧逐步回復嘅時候咧，我哋都有啲全方位活動咧，就真係出下街咧，呼吸下新鮮嘅空氣。好啦，喺呢一度咧，其實都係簡單咧 highlight 咗幾項我覺得我自己覺得幾有趣嘅活動啦嚇。咁好呢度咧好感謝咧，就係衛生署嘅團隊啦嚟到我哋嘅當中咧，俾一啲嘅指導我哋，
讓我哋咧係透過參與計劃更加重視喺學校推廣健康嘅重要。其實咧學生成績好緊要，尤其中學咧最重要嘅就係 DSE 成績。但係往往咧我哋重視咗成績之後咧，就忽略咗學生嘅健康。咁透過參加計劃咧，確實係可以咧引起翻我哋嗰個關注，就係其實健康先至係最重要嘅。咁好簡單咁樣咧就分享咗我哋學校一啲點子啦，多謝晒。唔該晒黃校長。